大家翻嚟呢個東望洋賽道咧，呢個東望洋賽道咧係欣賞呢一場嘅。係呢一個即係話福士嘅車系嚟嘅，其實就係呢一個咧就係大會俾我哋咧，因為可能呢個係德文啊嗰個叫法啦，呢個咧係 Suraco 嘅呢一個嘅房車賽啊，咁啊變咗有成20幾部車咧，咁啊其中咧不乏有啲大師，咁啊而家咧大會我哋睇得到咧，嗰啲車咧就出咗去翻去呢個排位點㗎啦，咁啊但係咧就剛才咧對上一場啊呢個路車挑戰賽嗰度咧，嗰個彎位啦俾部車撞到嗰度咧，仍然咧都仲喺度咧係趕緊咧喺度維修，咁睇睇咧相信咧呢個已經係進入尾聲㗎啦。呢個賽事冇錯啦，咁就好高興啊！見到呢紮車咧就已經出晒嚟啦，因為其實同大會嗰個時間咧係有少少延遲嘅，主要原因咧就係頭先路車喺喺呢個位度咧就係發生咗一啲意外啦，咁所以變咗咧就嗰個欄杆咧就要作維修㗎。嗱，鏡頭所見嘅大家睇到咧就係呢班咧全部都係世界頂尖級嘅大師，咁亦都係今年啊呢個60週年嘅大賽嘅一個特別嘅項目啊！嗱，呢場比賽咧認真精彩啊！力奇啊，係啊，咁啊你啊講咗賽車咁多年啦，德高望重啊，咁我諗你咧就應該好清楚咧，今次咧咁多部賽車嘅背景啊，咁啊好似本字典咁啊，其實呢個賽事你一個人講晒都得㗎啦，唔係，千祈唔好咁講，咁啊千祈唔好咁講啊！不過即係有啲車手咧，我哋係睇住佢咧喺嚟呢個澳門咧係參賽嘅時候咧，我哋有份評述。咁啊當年嚟講咧，就唔係喺電視台，就係喺呢個 radio 㗎啦嚇，就喺呢個電台裏邊評述。咁啊會睇得到啦，嗱好似話有部綠色嘅戰車咧，編號17號嗰部咧，我哋大家都熟悉㗎啦。呢個位咧就係叫做派勞啦，或者係叫做拜勞啊。咁啊呢個咧都係屬於一個傳奇嘅車手啦。後來佢亦都有參加利曼嘅賽事，亦都入過去咧呢一個嘅1級嘅呢個泰利爾啊。咁當然泰利爾先生咧已經係去世咗啦，咁所以咧就呢支車隊已經唔存在啦。1級嘅泰利爾車隊咧就揾到阿拜勞咧就喺度做呢個車手嘅，係1級嘅車手嘅。咁啊當然咧哇好犀利喎！我哋見到一個餐牌咧就好厲害，個餐牌咧就攞到頭位喎，阿 Manu 啊係嘛？係啦係呢個 Manu 啊好厲害啊！呢個咧因為佢鬥過呢一個世界房車賽咧，喺呢個街道賽咧04係醒神嘅，Alain Manu呢位嘅瑞士車手，咁我諗你都對佢熟悉啦呢個嚇。係啊冇錯啊，咁啊喺琴日嚟講咧，同 Alain Manu 咧都傾過偈嚟㗎，咁啊佢哋都好開心喎。點解一樣嘢開心咧？第一樣係翻嚟澳門啦，因為佢已經係今年咧冇參加呢個 WTCC 嘅世界錦標賽㗎。另外一樣嘢咧，佢翻到澳門咧，發覺咧喺個大會嘅裏邊好多 poster 咧，就係影緊佢喺當年贏嗰部 Chevrolet 嗰部雪佛蘭。而嗰個雪佛蘭咧係佢做呢個車手嘅，咁啊所以變咗大會咧，其實好多海報咧你都見到咧 Alain Manu 呢個名㗎，咁啊文路啦，咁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咁佢亦都係咧其實喺呢個喺2012年啦嚇，喺 WTC 嘅第2個回合嚟講咧係 winner 嚟㗎，咁啊大家見到佢翻嚟咧就好開心啊！雖然咧今年咧佢係冇參加呢個 WTCC 杯㗎啦，咁啊其實除咗Alain Manu 之外咧，譬如話而家鏡頭所見嘅就係19號車啦。咁啊19號車咧就係呢個 Steve Soper 阿蘇柏嘅。咁啊蘇柏其實好多車迷都知道啦，佢哋亦都以前咧係嚟過澳門，亦都參加過比賽，咁亦都係咧係攞到幾好嘅成績㗎。係啊，佢係寶馬嘅車手啊，專係咁啊。不論係寶馬320i 或者係寶馬嘅635 CSI 咧，呢啲咁嘅戰車咧，就係對於蘇柏嚟講咧，都係咧佢係揸慣揸熟㗎。冇錯啦。呢個祖軒遜啊，呢個咧就係得到呢一個咧，就係呢個格蘭披治大賽車嘅第2名啊。當年咧就係輸俾呢個Nelson 啊，輸俾呢個Nelson 咧得第2㗎嚇。
咁啊呢度咧有好多嘅好手啦，譬如許仕文咧，咁大家都會知道咧，就係未有呢個WTCC 呢個世界房車賽嘅時候咧，喺呢個東望洋嘅大賽裏邊咧，許仕文咧都係周時咧都係有嚟參賽，咁亦都係咧係嗰個成績幾好啦。跟住亦都有康威啊，康威排喺第3位起步啊，子陽啊，康威咧嗱咁啊即係講話3級方程式。啊，咁啊，同即係話，除咗日本嘅呢個國本經佑同埋呢個康威咧，應該會比較後生啲啦嚇，呢兩位啊。係啊，冇錯，都好似應該比較當打啲啊。咁啊，康威其實都比較年青啊嘛。2006年啦嘅澳門格蘭披治3級方程式大賽冠軍啊。咁啊，國本經佑咧就2008年啊嘅澳門格蘭披治3級方程式大賽冠軍得主。當時咧佢係戰勝咗呢個莫塔拿㗎。莫塔拿嗰屆即係獲得亞軍嘅啫。咁但係國本經佑近年咧已經淡出咗賽車圈啦。咁啊，都係以讀書為主啊，咁所以今次咧都邀請佢翻嚟參加呢一個嘅大師挑戰賽，其實對於佢嚟講咧都有少少久疏戰陣嘅。冇錯啦，鏡頭所見呢，就係啱啱提到嘅國本經佑啦嚇，咁啊其實佢而家都好後生嘅啫，即係24歲嘅啫。咁佢個細佬咧就繼續喺車壇發展，佢自己咧轉咗做大學生，繼續讀書嘅。呢個啊仇偉冠啦，咁大家都熟悉佢啊，呢個香港嘅70年代嘅名將嚇，咁啊參賽咧亦都係征戰呢個東南亞嘅賽車場咧，佢哋係即係最先就係佢哋噶啦嚇。嗱，津津見有言呢位咧就呢位車手真係服咗佢嘅喎，呢個老人家呢，其實呢，佢喺1988年嗰陣時呢，就已經係參加呢個東望洋嘅比賽㗎啦。咁啊，而家呢，就真係翻嚟俾大家睇下佢嗰啲精彩嘅功架幾厲害啊！係啦，跟住呢，嗱，頭先睇到部5號車健奇青子呢，係70年代嘅即係參加呢一個嘅好多嘅房車賽嘅。佢係真係明星車手嚟㗎喎。係啊，佢係做過明星嘅，咁所以當年呢，就迷到好多嘅年青嘅女車迷，咁啊反而管信秀就好似係比較係慢少少啊，嗰個車速嚇。係啊，管信秀就係排咗喺最後嘅。咁大家知啦，管信秀大家叫做老闆㗎嘛，因為Toms 咧就係佢做老闆嘅。係啦，咁啊其實每一年佢都有嚟澳門㗎，咁啊代表 Toms 車隊啦。咁但係今年嚟講呢就粉墨登場啊，因為咧係參加呢個大師級嘅邀請賽。咁啊當然啦，佢就其實技術就不作懷疑㗎啦。咁啊我今朝早同佢都傾過偈嚟嘅。咁啊覺得佢話，唉，真係同佢哋一齊，我諗都好開心。係啦，咁啊有翻機會，咁啊純粹係真係玩下啦。咁所以變咗佢就嗰個時間其實唔算話特別好好啦，3分15啦咁樣。管信秀為人津津樂道嘅時候呢，就係因為佢當年呢參加呢個東望洋嘅呢一個嘅賽事呢，就係揸住一部斯力架。咁啊，因為呢喺港澳車迷呢，從來呢對於呢個豐田嘅斯力架呢係從來冇認識嘅。咁而當年呢買得起呢個跑車嘅人呢，就唔好似話而家咁樣咧，通街都係保時捷啊、法拉利啊、林寶堅尼啊。當年嚟講呢，個個都係擁有嘅日本嘅跑車呢，就已經係好自豪㗎啦。嗰啲車手咁，所以呢，佢第一代嘅斯力架咧，由管信秀咧帶嚟參賽贏咗之後呢，變咗咧港澳地區咧多咗好多人玩斯力架喎嚇。係啊，嗰陣時咧斯力架啊差唔多係好多港澳車迷嘅，我哋嘅 Dream Car。係啦，覺得斯力架就真係靚到無倫㗎呢部車。第一代你若果睇翻第一代嘅斯力架就真係啦。係啊，相當之靚㗎。嗱，鏡頭所見咧17號Pyro 啊。係啦。咁啊 Pyro 其實就大家對佢都好熟悉㗎啦，因為咧佢分別咧係1991年同1992年東望洋比賽嘅冠軍車手嚟㗎。咁啊，大家見到佢咧，其實雖然年紀係大咗啦，咁但係仍然係好 fit 㗎。咁啊變咗個狀態係非常之好嘅。嗱，講翻拜勞，你覺得佢雖然係話年紀大咗啦，但係個時間啊其實一啲都唔慢㗎，佢係2分47㗎，咁啊排喺第5位，咁啊有機會㗎都嚇。係啊，絕對有爭勝。其實嗱咁多車手咧，如果講話係真係講到仍然喺個車壇度繼續係有發展嘅咧，基本上咧就係Adam Manuel 啦，或者係Larini 啦，呢幾位其實都係當時得令咁啊。當然頭先亦都力奇講過嘅康威啦，佢哋幾個啦
嗱呢位啊傅厚澤啦，呢個咧就係我哋見到係少少即係光咗個頭啦10號車傅厚澤，咁都當年都係70、80年代咧，好多個賽事咧，我哋都見到佢咧傅厚澤同阿潘炳烈呢啲咧係一齊咧都有報名參賽嘅。咁當然咧佢已經係冇鬥車好多年啦，而家咁講傅厚澤即係已經冇鬥車超過20年㗎啦。咁睇到佢。嗱鏡頭所見咧就係訪問緊阿拜盧嘅，冇錯啦。嗱咁我哋其實咁多個車手，即係雖然今呢場咧都係可以話係一個半嘅表演賽啦。嗱，你又睇好邊個車手咧？我就幾中意拜盧嘅，因為點解咧？拜盧咧即係當年嚟講咧，就係殺低幾部嘅 Benz 咧，嗰一役咧就真係好精彩㗎啦嚇。咁我啊中意拜盧，不過佢個排位咧就排到呢個第5位起步。咁當然啦，若果以勝算嚟講咧，阿 Manuel 咧就應該咧就係嗰個聲望係最高啦，因為佢排頭位又有經驗，喺澳門嗰個賽事裏邊咧佢都贏過㗎。對於呢個街道賽咧，阿文奴咧就真係可以講咧，雖然話有強如許仕文、康威同埋呢個勒連尼，咁但係咧我睇好咧都係拜盧有半冷嘅機會啦。Manuel 我諗機會幾高排喺頭位嚇。係啊，嗱，值得一提一位車手咧就許仕文啦。許仕文其實港澳車手對佢又好熟悉嘅，因為咧佢喺東武人大賽咧分別係01年、02年、03年咧3屆冠軍啊，咁揸住部寶馬嘅。咁其實好多年咧佢都冇嚟澳門參賽㗎啦。咁今年咧又翻嚟啦。嗱，你見到佢係仍然好 fit 嘅喎。係啊，真係個身形咧仍然係一個賽車手咁嘅身形。仲有一樣嘢特別要講咧，就係話喺琴日嘅試車嚟講咧，佢嘅時間係非常好啊！只係咧輸俾阿 Alan Manuel 咧係0.7，咁暫時嚟講呢嗰個排位咧排喺第2位。係啦，嗱而家影住啦頭位㗎啦嚇。Alan Manuel 呢個瑞士嘅車手，咁大家若果有留意呢一個嘅WTCC 咧，近呢幾年咧，咁當然咧，佢今年已經冇參加啦，舊年亦都冇參加啦。但係數翻上去幾年前呢，佢都有喺澳門嘅賽道裏邊贏過嘅。阿志陽Alan Manuel 咧個街道賽零舍醒神嘅嚇。係啊，冇錯啊！除咗喺澳門東望洋賽道之外呢，其實以往喺世界房車錦標賽嚟講呢，一啲街道賽嘅分站即係例如喺葡國嘅波爾圖或者係摩洛哥呢啲賽道嚟講呢，文魯都有好突出嘅表現，甚至乎呢係會勝出呢個分站冠軍添。係啦，咁強如伊雲梅拿呢啲呢都唔夠佢嚟嘅，證明佢係街道王嚟嘅嚇。咁今場賽事呢，即係話可以講咧有20幾部車。康威呢一個呢，而家仍然呢係活躍於車壇㗎啦嚇。康威喺美國呢就參加 India 系列嘅賽事呢，雖然呢就攞唔到一個好成績。因為點解呢？因為美國本土方面嚟講呢，就係我哋睇翻係呢個 India 系列賽事呢，就超過成35位嘅車手去角逐嘅，來自美洲佢自己本土美國加拿大巴西咁好多嘅車手參加。咁康威呢，嚟到呢度嚟講呢，可能都仲要去浸下時間。咁能夠話喺美國 India 系列賽事裏邊揚威嘅咧，就只有大家會熟悉嘅一個咧，就係前一級嘅呢個世界冠軍阿拉祖曼素咧，阿文素咧就係曾經亦都係贏過美國 India 系列嘅總冠軍。咁若果係咁講啦嚇，即係其他嘅都幾難喺美國嗰度揾食嘅。係啊，唔容易㗎。嗱，提一提咧 Alan Manuel 嘅情況啦。其實今朝早咧，我都同 Alan Manuel 咧做過好簡短嘅對話。其實 Alan Manuel 好得意啊。咁多位比較上老牌嘅車手啦，咁喺個 grid 嚟講咧，大部分都係同啲車迷拍照啊。就除咗 Alan Manuel，嗱佢唔係好酷唔同人拍照啊。主要原因咧就係佢好多時咧都喺WTCC 嗰啲個位裏邊就同一啲高層咧去傾緊偈嘅。我亦都有個機會同佢傾下偈。我笑住同佢講，我話：咦，我話你好多時你都係翻 WTC 嗰個位置同佢哋傾喎。其實有冇機會？因為佢喺舊年嘅年尾咧，佢就話退出 WTCC。我有冇機會翻去 WTCC 咧？咁佢係笑下，佢話都可能有機會㗎咁樣。因為其實佢去咗邊個 pit 度傾咧，就去咗 RML 嗰個 pit 度傾啊。
咁啊 RML 點解要特別提一提咧？就係話嗱，今年 RML 咧就係呢個車隊嚟講咧就攞咗個冠軍，就係呢個伊雲梅亞啦。咁但係伊雲梅亞嗱喺出年嚟講咧就會加入呢個雪鐵龍嘅車隊。換句話講咧，呢部RML 嘅車隊咧就有個空缺嘅。可能揾佢。係啊，咁啊究竟有冇機會咧？嗱唔知啊，佢亦都唔願意透露啊。咁佢係笑啊，佢話都有啲機會，有啲機會㗎咁樣。咁所以變咗其實澳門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賽事啦。咁所以變咗對於佢嚟講咧，呢個賽事咧佢係想贏㗎，絕對想贏㗎。因為亦都證明到咧，佢喺呢個車壇到今時今日仍然係有好大嘅影響力㗎。係啦。咁所以無可否認咧，就似乎今次咧，佢真係一個頂頭大熱門嚟㗎。係啦，咁啊而家咧嗱呢個熱身圈咧就已經開始咗啦。我哋見得到咧Adam Manuel 呢個文奴咧，同埋呢個許仕文啊、康威啊、勒連尼啊、阿拜魯啊、伯拉咸咁。伯拉咸咧亦都要提一提啦。伯拉咸咧呢位車手咧嚟過澳門係贏過呢個3級方程式嘅冠軍。咁啊當然咧佢嘅名氣咧就比唔上佢爸爸啦。佢爸爸即伯拉咸啦，呢個澳洲嘅車手咧，呢個傳奇車手咧係喺呢個60年代咧係贏過2屆嘅呢個世界嘅1級方程式嘅總冠軍。咁啊佢哋咧整個家族嚟講咧都係賽車世家嘅。咁啊後來咧伯拉咸咧贏咗呢個澳門嘅方程式之後咧，亦都係曾經見過佢咧參加啲嘅耐力賽啊咁成嘅。咁啊最近呢都係呢幾年都唔見佢有參加賽事啦，應該都係淡出咗呢個車壇㗎啦嚇。呢位咧就係大衛伯拉咸。嗱，我知樣啊，其實嗱呢場賽事好多車手咧，就無論係有啲老中青車手都喺度嘅嚇，即係後生兒24歲嘅郭炳京又喺度啦。你自己會睇好邊個車手，或者你有咩嘅意見呢？嗱，其實我就會比較睇好呢個許仕文嘅，因為呢位車手咧，雖然好多人都覺得佢喺國際車壇嚟講名氣唔算話好大，咁但係咧佢每次去到東望洋賽道嚟講咧，都一定會攞到非常之好嘅成績，亦都贏過好多次冠軍。所以睇嚟咧，佢喺東望洋賽道作戰呢，亦都特別有心得㗎。咁同埋都提一提嘅，今次呢個上號 R 嘅中國咁大師挑戰賽咧，其實呢個係劃一規格嘅賽事嚟㗎。所有車手咧都係用統一規格嘅大眾嘅上號嘅戰車嚟到參賽。其實呢一類型嘅統一規格嘅賽事呢，其實喺歐洲同埋中國大陸都好盛行㗎。咁所以其實咧呢一場比賽呢，排第4位咧嘅勒連尼都好有利喎。點解呢？因為勒連尼呢喺歐洲或者德國方面呢，都經常有參加呢個類型嘅比賽，對於呢個上號 R 嘅戰車操控呢，一定呢已經係比較熟悉㗎。係啦，咁啊呢個福士啊嚇，即係或者大家都會叫國內咧就叫做大眾啦，呢個Sirocco 嘅呢個戰車咧，可以咁講咧，都係統一規格嚇，大家喺呢個公平嘅競爭底下咧，係爭呢一場嘅賽事。咁因為前邊嘅車手係快嘅。咁我估計咧呢一場嘅競爭咧應該好激烈嘅，應該咧即係唔會話離行離辣啦，俾啲車手拋開好遠，咁都可以係分開幾節嚟鬥啦。當然係管信秀呢啲排到咁後啊，見其清智呢啲排到咁後嘅車手咧就會比較係蝕底啲。咁Julia Bailey 咧呢個咧曾經喺呢個澳門嘅呢一個當年咧佢就係唔係叫做3級方程式啦，應該咧都係咧太平洋方程式啦咁祖軒遜亦都係啦，喺太平洋方程式嘅啱喎，祖軒遜係第2屆喎，係除咗冼拿嗰屆之後咧，佢跟住係輸俾尼爾遜嘅呢個丹麥嘅車手咧，佢係得到呢個全場亞軍嘅。呢一個咧就係呢個係祖軒遜。咁至於呢個咧就係以前叫佢做當年嚟咧，大家點解會叫佢做果汁先生咧？因為當時佢攞到一個好大嘅sponsor，咁就係咧就係參加呢個澳門嘅3級賽。好可惜咧，就係草草了事啦。因為點解咧？當年咧就係10號風球之下咧，我哋廣播嘅時候咧喺水塘角嘅廣播站咧係吹到爛咗。咁結果咧要踎喺邊度咧？踎喺而家金麗華酒店下邊嗰度咧，喺呢個起步點嗰度咧係講賽車，係星期一。係草草了事，全部嘅賽事呢係呢個星期日都冇得舉行啦，因為10號風球啊，全個賽道係濕滑。星期一呢趕住呢就係只係跑10個圈度呢，咁就係結束咗嗰場嘅3級方程式。係啊，就係呢個當年嚟係啦。冇錯嗱，我就去翻個大會先嗱，睇翻呢24位大師呢就已經喺個跑道度㗎啦，咁慢慢呢就翻埋去個位度。冇錯嗱，鏡頭所見呢一部車。我估計起步嘅時候爭持得好緊要，因為呢啲
啲有經驗嘅車手嚇。冇錯啦，因為起步其實對呢個賽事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啊 Alan Manuel 絕對有呢個經驗啦，亦都係一個當打嘅車手啊。咁啊至於許仕文啊、康威啊、Larini 啊、派奧啊，其實呢啲全部呢啲車手咧喺澳門贏過。無論係呢個東望洋啦，有啲係贏過 F3 嘅，有啲係贏過太平洋方程式啦。咁啊全部都有經驗㗎啦。咁究竟呢班大師邊個係大師？好，開始啦！係啦，起步尚算順利啊，基本上大家都能夠順利起跑啦。拜路慢喎。哎呀，唔係喎，有車撞咗後面，哎呀，弊啦弊啦，起碼有2、3架車波及到啊。係啊，冇錯啊，真係好可惜啊，直情掹咗埋欄添啊，因為為咗搶個頭位。19號車係蘇柏嚟㗎。哎呀，真係狼嗰頭啊！呢個咧就係曾經係呢個東望洋賽道嘅保持者啊，佢當年揸部寶馬。咁啊，一霎時許仕文就搶咗出嚟㗎，咁跟住就有呢個文路同埋派路㗎。嗱，許仕文真係對澳門嘅跑道咧係絕對了解啊！咁啊，我同佢傾過偈，佢都話澳門跑道咧俾佢好好嘅運氣㗎。咁啊，而家咧就已經係放咗出嚟㗎啦。係啦，哇！拜路啊第3喎，拜路啊上咗去。你上第2位勒連尼嚟喎，輝文路跌到第4添㗎。係喎，文路起步啊真係唔係好好喎，跌咗係第4位喎。咁啊起步嘅時候咧，起碼咧有2架車咧牽涉入意外嗰度㗎。咁啊，其中蘇柏架車就已經停咗喺呢個起步點冇幾遠嘅地方，係啦，就擺低咗㗎啦。係啦，喺我哋嘅廣播站對面咧，其實咧就係有部車擺住，但係蘇柏嗰部車冇錯啦。鏡頭所見咧就係蘇柏嗰部車啦。咁啊，而家咧就工作人員咧好快脆啊，就希望咧就搬走呢部車，冇錯，連個泵把都爛埋。咁啊，肯定咧要嗱，而家大家慢鏡頭重播可以睇睇起步嘅情況。19號同邊架撞咧？同另外一架喎，又係撞咗喎。咁啊，證明其實佢哋咧都搶得好激烈㗎嚇。咁啊，12號車嚟嘅喎，另外一架就係祖軒信啦。哎呀，呢2位車手其實喺尋日排位賽喺衝刺灣度都曾經發生相撞㗎，真係冤家路窄啊！係啦，就係蘇柏咧，就係撞祖軒信嘅當時啊。冇錯啊！喺其實琴日最 last 個圈咧，就喺呢個最 last 個彎啊，就係發生呢個意外，嗰2部車咧就黐埋一齊，咁啊撞咗㗎。咁但係而家睇翻個頭車先，就27號啊，就係許仕文領先㗎。係啦，跟住勒連尼咧就第2，拜路第3嘅嚇。好啦，出動安全車啊，睇嚟冇機會，因為始終咧蘇柏架車都停咗喺嗰個起步點嗰度啊。咁啊變咗咧，工作人員啊需要出賽道清理，同埋要搬走個蘇柏嗰部戰車㗎。冇錯啦，安全車咧就已經係帶出㗎啦。咁啊，估唔到啦嚇，真係第一個彎。其實都未到彎啊，應該係呢個。係啊，嗱，蘇柏都翻咗 pit 房啦。係啦，冇錯啦，好可惜啊，咁啊。蘇柏白曬個頭啦。都笑眯眯啦，冇辦法啦，咁啊都係好可惜嘅，係真係。咁啊喺呢段時間嚟講咧，阿志陽啊，嗱，譬如你講講而家嗰個排位係點樣？嗱，現時嚟講領先就係許仕文啦，咁啊第2位咧就係有啲勒連尼啊。咁勒連尼因為頭先我提過啦，佢其實喺德國方面都經常係有參加呢一個嘅削號 R 嘅夏威夷嘅賽事，所以對呢個操控一定有嘅掌握啦，所以變咗佢亦都係有利㗎。咁我睇翻其起跑嘅時候都幾混亂㗎。其實根本係未到第一個彎嘅，已經係爭入第一個彎嗰陣時咧，因為車太多啊，咁咧所以咧就係呢2部車咧有個嚴重嘅碰撞。係啦，你睇，哇，好似打波自己咁啊，左彈右彈啊！呢部阿蘇柏嗰部車。嗱，鏡頭所見咧，就應該係蘇柏嗰部車咧，因為咧就揩咗埋欄，就撞翻出嚟，咁巧咧就撞到祖軒信部車㗎。呢個就係慢鏡頭所見嘅情況啊！咁啊，似乎蘇柏咧就喺根本未到第一個彎咧，就已經揩入埋欄彈翻出嚟㗎。喺17號車啊！係啊，拜路嘅車都有問題喎。係啦，
因為頭先見佢係上咗第3噶嘛。係啊，但係佢上咗第3，其實部車已經係慢晒啊。咁啊，比第一同第2部車咧已經係有個好明顯嘅距離㗎啦。咁啊，原來部車咧就根本係發生意外。你見到佢根本已經揩晒爛啊！嗱，同埋我發現咧，阿文路嘅車好似都未翻嚟啊，有可能咧就係阿拜路同埋文路喺爭奪呢個第3位嘅時候發生咗啲碰撞啊！冇錯，叫文路嘅車直頭已經停咗喺咧埋 pit 嗰個位置嗰度噶，已經唔能夠再駕駛啦。佢架車亦都係有撞過噶。係啊，根本文路部車咧就直情未翻到 pit， 喺埋 pit 嗰個入口嗰度咧就已經擺低咗㗎啦。嗱，其實今次嘅賽事總共有24位嘅車手啊，咁啊當然啦，好多都係大家耳熟能詳嘅名字啊，亦都好多大師喺度啊。咁但係呢，有3位車手呢，嗰個名字係比較陌生啲嘅。咁譬如呢，有呢個中國嘅車手包金龍啦，26號車啦，咁同埋16號車嘅湯馬士啦，另外亦都有18號車安德烈亞。咁好多人都問嗰啲3個人點解會參加咗呢場大師賽呢？亦都唔覺佢哋喺東望洋賽道有贏過咩賽事喎。其實就係咁嘅，因為呢，上號 R 嘅挑戰賽咧，其實喺歐洲或者係喺中國內地咧都有舉行啲巡迴賽㗎。咁譬如今年嘅中國巡迴賽嚟講咧，包金龍咧就係全年度總冠軍嚟㗎，而安德烈亞咧就係總亞軍，咁啊湯馬士係總季軍。咁所以咧亦都邀請翻呢3位車手咧可以參加呢一場嘅比賽，所以變咗大家就見到咧有3個比較陌生啲嘅名字就出現咗喺呢場賽事裏面㗎。係啦，咁啊而家咧一架跟住一架咧就係呢一個嘅許仕文啦、勒連尼啦，咁啊拜路已經係退賽㗎啦，好可惜啊！呢個意大利嘅名將前1級方程式嘅車手咧，亦都係退賽咗啦。咁啊，因為咧大家呢個19號咧，亦都係退出啦嚇。19號嘅車手咧就係我哋剛才提及過嘅蘇柏啦，係啦，冇錯啦。嗱，蘇柏嘅車就好快脆已經推返入站啦。換句話講，呢個賽事咧經啲工作人員咧係清潔個跑道、清理個跑道之後咧，好快脆咧就會繼續㗎啦。咁啊，大家見到啲車咧就入咗個 pit 度，其實佢入個 pit 咧就唔係因為咩原因啊，主要原因咧就係話因為咧喺呢個看台直路咧蘇柏嘅車咧就泊咗喺度，咁所以咧佢哋就唔想經過嗰個位啊，因為嗰個位仲有好多嘅碎片啊喺度，咁所以咧就安全車咧帶佢入 pit， 然後帶翻出嚟㗎。我左圈上架車都翻咗去 pit 嗰度啦，咁啊工作人員咧希望同佢搶修同換胎啊，因為佢係起跑嘅時候咧就同呢個蘇柏有所碰撞㗎。係啦，咁啊呢個真係冤家路窄啊，又快佢哋兩個。上一次撞咧就係話呢個喺呢個佢哋做嗰個練習嘅時候咧，就係蘇柏咧喺後邊係撞佢嘅，咁啊令到佢咧亦都喺呢個衝刺嗰個衝線位嗰度咧係撞咗埋啦。好啦，咁啊現時形勢領先咧就係許仕文，咁第2位就係勒連尼，咁第3咧就係應該就會變成呢個湯馬士㗎啦。係啦，咁湯馬士就係今年喺呢個順號 R 中國方面嘅巡迴賽嘅總季軍嚟嘅，因為嚟自丹麥嘅車手。係啦，南文路就好冇癮啦。咁啊，頭先我都講過啦，其實文路對呢個賽事嚟講咧，佢係寄予厚望嘅，能夠希望咧就一展身手嘅。因為舊年其實文路咧2012年咧都係呢個 WTCC 澳門站第2個回合嘅冠軍嚟嘅喎，咁啊真係冠軍車手，咁點知嚟到咧就真係一個圈唔夠咧，唯有苦笑一下，咁啊翻返入 pit 啦，真冇辦法㗎啦，賽車就係咁樣㗎啦。咁啊呢班車手雖然話佢哋年紀有一部分嘅年紀都分咁上下啦，但係睇翻轉頭咧，佢哋起步咧真係好勇猛喎，大家經驗十足，但係都要搶翻個好嘅位置。係啦，但係我哋咧康威咧，原來康威跌咗落去呢個第6、7位嘅，唔怪得知啦。康威本來個排位係相當有利嘅，而家就跌咗落去第6、7位，睇佢點樣急起直追啦嚇。咁啊，其實咧喺起步嗰陣時咧，因為即係咁多部車，就馬力完全一樣㗎啦嚇，純粹係呢個純技術嘅比試。咁所以係第1個直路嚟講咧，大家喺度爭位啊，咁所以嗰個名次咧就真係大執位嘅。冇辦法啦，咁啊變咗即係好似話拜盧啊呢啲咁咧就係退賽咗㗎啦嚇，咁啊呢一個蘇柏亦都退賽啦，文路亦都退賽啦，祖軒信亦都退賽啦，咁啊變咗就有幾部車退賽㗎啦嚇。
因為跑道咧仍然有啲碎片啦，所以安全車咧就係帶多一個圈㗎。咁一個8個圈嘅賽事咧，就而家變咗咧就要帶咗3個圈，即係話呢一陣間咧第4個圈係啦，就算係估計咧就應該下呢個圈安全車會入翻去㗎啦。咁即係話咧就仲有呢個5個圈至4個圈左右嘅賽事啦。咁自揚話一如你所料喎，呢個比賽似乎對夏士文呢就真係好有利喎。係啊，許士文其實真係對澳門個東望洋賽道有心得啊。咁佢阿哥咧拍低許士文呢，就曾經咧喺2000年就贏過東望洋大賽冠軍啦。而佢自己咧就分別喺2001年、2002年同埋2003年呢，連續3年奪得呢個東望洋大賽冠軍。除此之外呢，東望洋大賽喺2005年轉為呢個國際汽聯世界港車錦標賽之後咧，許士文當時都係有以客串性質參加澳門站嘅賽事，都贏咗其中一個回合冠軍㗎。嗱，真係唔簡單啊！特別係當澳門係加入咗 WTCC 嘅賽事其中之一站，而同啲真係頂級車手比試，都能夠贏到冠軍，咁你可以知道呢位車手嘅實力有幾強啊！係啦，咁真係我哋睇得到。有幾部車已經退賽咗，咁但係咧仍然咧都有超過咧就接近咧20部車咧係角逐㗎啊！雖然有4部車先後退出咗啊，譬如好似蘇柏啊、祖軒信啊、阿拜奴啊、阿文奴啊，咁呢幾部車退咗啊，呢幾個大師退賽咗之後咧，剩翻落嚟咧，希望一陣間咧就唔會影響一個競爭性啊！安全車走咗之後咧，咁我估計咧許士文咧就會搶到呢個先機，因為佢而家咧就喺呢個頭位啊，咁應該咧就係有機會㗎啦。嗱，以咁多日本車手今次參加呢個比賽啦，暫時嚟講咧都係以最年輕嘅國本京佑咧成績比較好少少。咁雖然話成績係好啲嘅喎，但係佢都係排喺13位㗎。即係第14位就有呢個長板上樹啊，見其清治喺第15位啊。見其清治咧都係70年代嘅即係常客啊，經常咧就嚟澳門參加各項嘅賽事。咁當年呢，因為佢有拍過電影咧，咁所以呢啲人叫佢做明星。因為你喺70年代咧就唔簡單啊，係有份拍電影啲人咧就叫佢做明星車手。每一次嚟到咧都吸引不少嘅女影迷咧係包圍佢嘅啊。咁呢位嘅見其清治。隨著而家年紀大咧，我諗佢都已經係淡出咗呢個車壇都未定㗎啦。好啦，安全車就已經熄咗佢頂上面嗰個信號燈㗎啦。係啦，咁睇下比賽就可以再度展開翻啦。睇下1號啦。嗱，1號咧，因為歷年嚟我哋知道呢位嘅前法拉利嘅車手啊，呢個直情係參加1級方程式嘅車手咧啊，呢個喺70年代係法拉利嘅好手嚟嘅車隊。雖然咧佢係最叻只係跑過第2，未曾贏過頭車。但係咧當時咧70年代咧法拉利會比較係即係嗰幾年咧係個成績冇咁好啊，所以咧佢都攞唔到頭車。好啦，而家開始咗啦，係進行呢個第4個圈㗎啦，應該一翻嚟就係。許士文仍然係領先啦。睇下咧歷年嚟啊，去到東方灣或者葡京灣會唔會俾到威脅呢個許士文啦？係啦，冇錯啦。一至長蛇陣啊，啲車咧就已經開始咗㗎啦，開始翻6期揮動。暫時嚟講咧都係許士文領先嘅，跟住1號車嘅 Larini 咧就排喺第2位嘅。Thomas 咧10號車咧就變咗排喺第3。以3、4位有機會執位啊！見到夏飛已經想採取行動㗎啦。係啦，添夏飛呢個英國車手啊，當年揸部 Ford 咧，亦都係揸得唔錯嘅，喺東浪湖賽事贏過嘅。哇！想去內欄過喎，夏飛睇下成唔成功先啦。埋加斯拉之前有啲機會喎，有機會啊！插佢冇錯，好勇猛啊！好勇猛啊！嗱，真係插咗佢個位㗎。因為康威亦都上咗嚟㗎，康威亦都乘機上咗第4位㗎。因為就見到湯馬士失位啊，變咗咧，康威亦都乘勢上埋嚟㗎。湯馬士明顯失位啊，咁一跌咧跌咗2級啦，咁已經由第3位咧跌咗去第5位。咁亦呢段時間咧就係哈皮啦同埋阿康威咧就上咗去分別係第3同第4位㗎。係啦。夏飛都好狼啊，咁佢就係1989年嘅東望洋大賽冠軍嚟㗎。
啊康威啊唔使多提啦嚇，康威就係呢個 F3 嘅冠軍啊！呢啲其實呢車手真係個銜頭多多啊，個個咧都有個冠軍㗎啦。係啦，咁所以佢哋對呢個東莫陽跑道咧相當熟悉㗎。咁啊，夏飛咧近年都有參加啲英國嘅保時捷卡雷拉杯嘅賽事啊。咁啊，現時嚟講咧，佢嘅正職啊，主要都經常啊，如果有收睇開啊英國房車錦標賽嘅觀眾咧，都會啊睇到呢個夏飛咧作為一個主持人身份出現㗎。冇錯啊，常常出鏡㗎。咁啊 ，OK，嗱講翻而家頭車啦，許士文咧就仍然係領先㗎。係啦，勒連尼就第二嚇，咁啊而呢一個夏飛嘅第三、第四係康威嘅嚇。嗱，康威咧已經不斷咁比下你個夏飛㗎啦。係啦，翻到嚟呢個下邊直路咧，我相信咧應該根本就係車尾啊！咁啊，我諗阿康威咧好有機會咧係超越阿哈比㗎。咁啊，康威咧其實排位賽表現相當之好啊，但係起跑嘅時候咧就跌咗幾個位，咁而家咧一路咁追翻上嚟㗎啦。即係始終佢都屬於比較當打嘅車手嚟嘅。係啊，冇錯啦。嗱，康威咧已經係蠢蠢欲動啦。咁啊呢度連個位嚟講，佢會唔會抽頭過到咧？哇！已經唔想等到落嚇大直路啦，已經想喺呢度過大避得住啊！嗱，你睇到阿哈比咧跑嗰個線位係 keep 得好好啊！咁所以咧一路都係 block 得好好㗎。咁之後5、6、7位都蠢蠢欲動咁，譬如見到咧紅色車啊，當年嚟啊，亦都想啊抽頭超越前面嘅湯馬士㗎。哇！呢度好緊要啊，直情喺個車尾啊。係啊。嗱，康威應該想過啦，呢度已經仲未成功啊！嗱，Tim Harvey 山位係山得非常之靚㗎，無論你左抽頭、右抽頭都過唔到。咁啊，3、4、5、6、7位車手都喺度爭持緊㗎。係啦，睇下會唔會執位先啦。暫時都未得住。但係見到大衛巴拉咸啊，上咗嚟呢個第6位㗎啦。因為呢當年嚟過唔到湯馬士啊，咁啊相反就俾個大衛巴拉咸啊揾到機會啊，上咗嚟㗎。係啦，就反而失咗位添。咦，有車好似出咗去喎。係啦，去咗緩衝區啊嚇。係啊，冇錯啦。咁啊就係入唔到呢個葡京灣嘅。係啦，於冇睇錯，有可能會有包金龍啦。應該係26號包金龍。咁啊，一陣間有待證實啊。係。好啦，而家咧仍然都係見到啦，哇！康威咧就頂住呢個咧夏飛啊，撞佢啦！哇，真係好勇猛啊！反而咧而家係呢個3、4位之爭咧就好激烈。嗱，因為阿 Tim Harvey 一路咁頂住啦，咁所以變咗咧，其實後邊啲車咧，呢個果汁先生頭先一如阿力奇咁講咧，就已經係上越嚟越上㗎啦。咁跟住咧 Brackham 亦都上咗㗎。係啦，呢個當年嚟嚇。咁啊，而家咧就唔係譯佢做當年嚟啦，而家譯佢咧係第二個名係爭少少嘅嚇，係當利尼啊，當利尼啊，呢個英國嘅車手。咁啊，許士文咧就走遠咗的唔多㗎，咁啊反而咧就第3、第4、第5、第6咧就黐得好埋嚇。咁啊主要原因咧就係呢個Tim Harvey 做咗拉龍大隊長，咁啊一路頂住成架車㗎。咁啊雖然咁講啫喎，但係佢時間咧都係相當快㗎，都係做到頭呢幾部車咧都係做緊2分47啊、48啊、49咁樣㗎，係好快嘅。係啊，譬如最快圈速嘅許士文咧，暫時係2分47秒373㗎。我相信咧，再跑落嚟咧嘅圈速會最快㗎。咁啊，連尼同許士文之間始終保持住3、4個車位距離啊，始終都跟唔貼啊。係啊，仍然有差唔多1秒嘅距離啦。咁啊，許士文就遙遙領先啊。咁啊，上一個圈冇錯啦。嗱，打出嚟咧就2分47，一個非常之快嘅時間㗎。咁佢同阿 Larini 咧嗰個距離咧，而家係1秒鐘左右㗎。嗱呢個圈咧，我估下許士文咧應該會更快添啊！係啦，冇錯啦，做咗個2分46啊！咁啊，令到咧佢哋兩架頭2車嘅距離咧就拉開到2秒鐘啦。嗱，反而咧哈比同個康威咧呢兩架車咧個距離越整越近啊，只係0.5秒嘅啫。咁啊，肯定呢度咧康威咧亦都會企圖咧再試下點樣有冇機會咧超越Tim Harvey 啊！係啦，嗱而家咧呢個15號車就係 Tim Harvey，咁啊3號咧就係康威，咁樣睇下點啦。嗱喺上一個圈咧，係喺上一個圈嚟講咧，就 Tim Harvey 嘅風扇風得好好嘅。咁呢個圈點樣咧？咁樣嗱，唯有啦，康威走咗外線，但係走外線唔着數㗎，因為其實內線仍然係
Tim Harvey 食緊個位㗎。哇！後面啊左穿右插啊，第5、第6位之爭啊，係啦，見到呢個巴拉咸啊不斷威脅緊呢個湯馬士啊。哇！好精彩啊呢度啊！咁啊，真係果然係大師傅啊！咁啊係啊變咗咧，嗱呢個嘢完全咧係鄙視到呢一個成功嘅車手咧，佢走線位做得好好喎。咁所以變咗，無論你喺左或者係右，你都係過唔到佢頭㗎。咁當然啦，另一樣嘢就係話，其實呢幾部車咧根本完全咧嗰個馬力啊，同埋咧嗰個引擎啊等等，全部都一樣。係啦，一樣係咁真係睇技術。技術啦，冇錯啦。睇佢哋嗰個車手啊，本身嗰個造詣啦嚇。咁啊，爭持得比較激烈嘅咧，就係呢個3、4位之爭啦，同埋5、6、7位啦。咁啊，鏡頭捕捉住咧幾部車咧，都係咧，即係左穿右插，呢都係希望咧係搶到位嘅。咁啊，而當然咧，而家喺呢個松山嘅上呢邊嚟講咧，就比較超車係比較難啦，因為咧嗰啲有經驗嘅車手一食咗個線位咧，你想追佢都幾難嘅。好啦，我睇睇啦，呢一個咧 Tim Harvey 啊，呢個英國嘅車手，咁啊對住呢個康威，亦都係英國嘅車手啊。咁啊，志陽啊，回應翻你頭先嗰個問題咧，就係阿包金龍嗰部車咧，應該係出咗去葡京灣。真係佢嚟㗎。係啊，冇錯，咁令到佢嘅位置咧已經跌咗去15位啦。本來咧佢係第8、第9位左右㗎。咁你出一出葡京灣去咗緩衝區之後咧，而家係翻嚟，咁但係咧已經跌到15位㗎啦。咁啊，包九龍馬上個星期都有嚟參加過呢個青年冠軍方程式系列賽賽事㗎。咁但係咧，以包九龍嚟講咧，今年呢，佢就喺呢個上號 R 嘅中國方面嘅巡迴賽嘅表現相當之好啊，就總冠軍嚟㗎。咁所以變咗咧，佢今次都獲邀可以參加呢一次嘅大師挑戰賽㗎。係啦，咁就有呢個 Sirocco 嘅呢一個嘅福士嘅呢個車系啦嚇，咁就係呢個德國嘅車系。咁我哋剛才我哋都同阿 Howard 咧就研究，究竟佢個讀音咧係咪真係德文嚟嘅？喺呢度已經上過啦，過到添喎。哇，好嘢啊！呢個位真係過得好靚啊，真係。嗱，呢啲係一忽留意咧，就俾個抽頭過咗，因為真係呢個位其實要過頭係唔容易㗎。係啦，咁啊過咗之後咧，我相信勒連尼都或者驚驚地，不過咧已經係最後接近啦係尾聲啦嚇。咁啊已經係進行到呢個第7個圈，咁所以咧睇下呢個勒連尼頂唔頂得住啦。嗱，6、7位執咗位㗎，因為見到當利尼咧已經過咗巴拉咸㗎。係啊，冇錯啊。哇，好厲害啊，康威啊！咁啊，其實康威係喺起步度咧係有啲失誤㗎，但係之後嚟講咧，其實咧佢就一路俾阿Tim Harvey 頂住，咁啊結果嚟講喺呢個圈咧嘅啱啱過咗大看台嗰個位度咧就已經抽頭過咗啦，咁而家咧就直追阿 Larini 㗎。咁但係佢同 Larini 咧講真咧嗰個距離咧係有差唔多都幾難追啊1.5-1.7秒就唔容易追嘅。係啦，因為 Larini 咧亦都係有翻咁上下嘅功架啦，再剩翻落嚟嘅圈數唔係多嘅情況底下咧，呢一個康威咧要追前邊嗰部紅色車咧若果係多翻5、6個圈咧，或者有機會。係啊，冇錯嗱。雖然咧喺上一個圈嚟講咧，就無論係阿 Tim Harvey 或者係阿康威咧，佢哋兩架車嘅時間啊，比阿 Larini 咧都快咗少少，差唔多1秒左右嘅時間啦。咁但係咧就似乎就時間無多咯喎。係啦，即係唔足以咧係攞翻一個再晉升嗰個位置啦。因為始終咧勒連尼做出嚟嘅圈速都唔慢㗎，咁啊對上一個圈咧都，因為佢都維持翻2分47秒幾㗎。咁啊，你要追到佢車尾，亦都要過到個頭喎，就唔係話你追到架車，見去到個車尾就已經會有。係啊，因為佢未必咁輕易俾你過㗎嘛。係啦，冇錯。你要諗計去過佢。冇錯啦，記住喎，呢啲全部都係大師嚟㗎喎，就唔係話好似啲 back marker 咁樣咧就讓你過就冇可能嘅呢樣嘢。係啦，許仕文許仕文咧應該嚟講咧就係嗰個聲望都幾高㗎啦，許仕文。咁啊，再跟住落嚟咧，先係勒連尼。咁然後咧就係頭嗰3架車，我哋見到啦，藍色、紅色、藍色27號車許仕文。咁啊，翻埋嚟嘅話咧，就進行最後一個圈㗎啦。
嗱，而家係最後一個圈啦。咁啊，許仕文能唔能夠喺最後一個圈嚟講保持呢個優勢咧？我諗係最重要啦。嗱，許仕文呢個車手咧，即係如果能夠保持呢個圈啦，我都希望佢保持啦。真係要大讚嘅。佢每一次嚟澳門嚟講咧，唔好話上凳仔啊，直情係要贏㗎。咁啊，真係好難得㗎呢樣嘢。命中率好高啊！係啊，嗱，今次嚟講，老實講啊，咁多個大師一齊去角逐呢個大師杯咧，你要贏真係唔容易。咦？呢度有意外發生咗喎，就睇下邊一位車手啊！車撞咗埋欄咧。係啦，呢個最後一圈啦。咁啊，佢呢個彎位度撞咗。哦，呢個落嚟漁翁街落嚟嘅喎，呢個彎位係有可能會係要車嘅魯伯圖啊，不過要再睇清楚啦。魯伯圖咧就係啦，就係揸電單車嘅。我估應該係啦，因為咧就從嗰個名次嚟講咧，魯伯圖就喺度跌㗎，咁啊應該係架車咧係應該喺嗰度擺低咗㗎啦。係啦，咁啊魯伯圖咧就係一個電單車手啊，唯一嘅電單車手啊，佢就唔係話參加嘅房車賽啊，或者係方程式賽啊，係電單車手嚟嘅。咁啊，另外咧，阿 Martin Donaway 咧，當年嚟呢嗰個車係咪有啲問題咧？係啦，翻咗 pit 喎。係啊，冇錯啊，好可惜啊嚇！咁啊，已經係退出咗個比賽㗎啦。原本佢都競爭緊第5、第6位。係啊，本來跑得好好㗎。咁所以而家個頭5位咧就反而變咗係第1名，繼續係阿許仕文啦，跟住勒連尼啦，跟住康威啦，跟住夏飛啦，跟住咧就係阿巴南啦。好啦，翻到嚟咧就係而家喺呢個加斯蘭嗰度，咁啊康威要追咧就係真係要多2個圈先得啦，因為咁嘅距離咧未必追得到嘅。嗱，阿許仕文喺上一個圈嚟講咧，佢做2分47，咁啊仍然係保持呢個圈速㗎。咁啊 Larini 快咗㗎，做咗2分46.64。咁啊呢個好明顯咧，就因為咧就康威係俾佢施壓力啦，所以佢係揸快咗少少。咁但係個距離嚟講咧，佢同許仕文係2.6秒，佢同康威咧仍然1.8秒啊。咁所以好大機會咧，如無意外呢啲3部車咧就應該平安翻嚟㗎啦。咁啊，許仕文啊，格仔旗啊，再一次等緊佢啦。因為其實佢喺呢個東望洋賽道啊，都試過好多次啊。第一位車手衝過格仔旗㗎啦。嗱，呢位車手真係值得鼓掌㗎，我真係衷心覺得咧係一個好優秀嘅車手。每一次嚟澳門咧都能夠攞到冠軍呢個席位，唔容易啊，真係唔容易。同埋呢個喺呢個賽事嚟講咧，你要攞冠軍咧，真係要咬過手瓜㗎。唔係因為佢排位咧，亦都係幾好嘅嚇。今次嘅賽事嘅排位係有利嘅情況底下啦，咁係攞到呢一個嘅冠軍啦。勒連尼咧就係亦都係得到呢一個嘅第2咧，因為呢個本來排頭位嘅阿文奴咧唔錯嘅，咁但係因為咧就係起步起得唔好，兼夾有呢個碰撞啦，咁變咗咧佢同康威咧都係咧一個就退賽，一個咧就追翻上去呢個第3位嚇。咁啊，許仕文好開心啦！你睇佢，哇，一路同觀眾揮手啦，咁一路揮手啊！我一戥佢開心啊！咁啊，跟住咧就而家向葡京灣嗰邊進發啦。咁我估葡京灣嗰邊啲觀眾咧亦都會咧係報以熱烈嘅掌聲㗎。哇！開心到不得了！你睇佢啲手勢已經知道佢真係覺得今次嚟到澳門參加個大師賽嚇，同咁多1級高手比試，不枉此行，都能夠攞個冠軍。係啦，真係不枉此行啦嚇！有啲車手咧，因為啦嚇嚟到澳門咧，或者因為意外啊，或者係因為有呢個碰撞退賽咧，就只能夠到澳門咧係到此一遊。但係佢又唔係喎，佢仲攞埋個獎杯添啊，冠軍添，仲要係冠軍嗰隻。仲有一樣嘢喎，雙喜臨門喎，佢亦都做咗個最快圈速嘅喎。咁啊，所以真係好厲害。咁啊，呢次都係許仕文啊，就第5次啊喺澳門嘅東望洋賽道贏得冠軍㗎啦。
咁啊3次咧就都望洋大賽，一次咧就係世界房車錦標賽嘅澳門分站嘅其中一個回合。咁啊今次咧就係呢個大師杯嘅挑戰賽啦。冇錯啦，每一次咧迎來不易啊，咁仲攞埋個最佳圈速添。咁啊大會咧就有個短信出咗嚟咧，就係話咧喺起步啊嗰個意外嘅事件咧就要接受調查㗎。咁啊race start incident under investigation。咁啊當然啦，即係呢個調查講真嗰句啦，咁我諗呢啲賽事嚟講都希望能夠和氣生長啦。咁啊同埋加上咧就牽涉入意外車手基本上退出咗比賽㗎啦。係啊，冇錯啦。咁我諗都係一個做法啦。咁當然其實每次真係有意外嚟講咧，都係要講講嘅。即係純粹係調查嚇，咁但係咧對於呢個賽果咧就冇影響嘅嚇，呢樣嘢就最緊要啦。咁啊，許仕文呢位車手其實近年咧都仍然有參加比賽嘅，都係參加一啲咧耐力賽為主嘅賽事，就並非話現時即係最激烈嘅房車賽啦，佢就冇參加㗎啦。係啊，咁啊，但係都有 keep 住有比賽㗎。即係 keep 住比賽嘅狀態啦。咁所以變咗其實呢幾日咧，我哋喺 pit 度咧都見到佢。咁啊，其實你睇呢啲車手佢 fit 唔 fit 咧就好緊要啊。OK， 阿志陽講講個最後成績。係啦，成績咧冠軍就係許仕文啦，咁亞軍就係甩連利，咁啊季軍就係康威，咁啊第4位就係夏飛，咁啊第5咧就係大衛巴拉咸嘅，咁第6位就係湯馬士，咁啊第7咧就係安德烈亞，咁啊第8咧就係阿莫廉嘅。咁啊呢位葡萄牙車手以往都經常喺東望洋大賽都見到佢有參與㗎啦。咁啊第9位就係比利，咁啊第10咧就係國本經佑，咁第11咧就係包金龍，第12咧就係傅厚澤，第13咧就係見其清志，第14咧就係長板上樹，第15咧就係津津見有燕，而第16咧就係籌偉冠嘅。我只有第17位咧就有呢個管信秀㗎，而第18位係大九寶㗎。咁啊，當你嚟嘅第19位，咁啊落後咗個圈，因為佢嘅車咧喺最後壞車係啦，未完成最後一個圈之前呢，就翻咗 pit 㗎。係啦，因為咧，你本來以佢嘅車速嚟講咧，同埋佢嗰個經驗嚟講咧，佢就唔會走到去呢個第19位嘅。主要咧就係可能架車啊係出現咗啲故障，咁啊10路車亦都撞咗啦嚇。咁啊16號車嘅湯馬士咧都有衝過終點嘅，但係咧可能之後咧架車都係，因為之前佢都有撞過嚟嘅，咁所以最後都係停低咗。不過佢翻嚟衝線咧都有第6位㗎。係啊，都有一個唔錯嘅成績啦。咁啊呢場賽事咧，即係都有一啲嘅競，即係話嗰啲超車嘅鏡頭咧，俾我哋睇得到嚇。尤其是阿康威啊、夏飛啊，同埋巴拉咸啊，咁呢啲都係有得睇嘅。咁啊，因為咧主要嘅原因咧，因為一開始嘅時候咧 ，start 嘅時候咧，就係有幾部車咧就係撞咗，咁啊變咗令到咧就係有幾位好手咧都相繼退出，咁啊影響咗呢一個嘅比賽嘅，就要安全車咧就係帶住咧就變咗就影響咗個節奏。咁但係其後咧都係咧都有一個競爭力㗎。好啦，許仕文一位荷蘭嘅車手。咁啊，大家記住喎，呢個賽事咧，其實特別為呢個60週年咧而設嘅。咁啊，其實呢幾日同啲車手都講過嚟，佢哋好希望咧每一年咧都有啲咁嘅賽事啊。咁啊，因為其實對於佢嚟講都好過癮啊。咁又見翻老朋友啦。我諗就唔會每年都舉行。我諗10年後咧，或者會舉行啊，或者會唔會70年後80年後？唔知道啦嚇。咁啊，但係咧就的確係好有競爭性。哇！許仕文好開心啊！你睇下佢俾話俾大家聽，我5次冠軍啊！因為之前勝利圈都見許仕文啊，不斷舉起手掌，咁啊5隻手指出晒嚟啦，就5次冠軍。我5次冠軍啊，真係唔簡單啊！佢都係屬於比較身材高大嘅車手啊，而家嚇，因為好多車手咧就冇佢咁高大嘅。許仕文，咁啊 Patrick 許仕文啊，同埋呢個鄧肯許仕文啊，佢哋兩兄弟嚟㗎嚇，大家都會記得佢哋㗎啦，應該啊。
嗱，你見到先3位車手咧，就係嗰個身形都係好 fit 㗎，即係話咧一路嚟講咧都係有作戰嘅狀態啊。咁啊，唔會見到話有啲肚腩肥嘟嘟啊咁樣，有啲司機胎走咗出嚟。係啦，冇錯啦。咁你知道佢一路都係咧，其實有參加比賽 keep 得好好啊 ，keep 得好好㗎。係啦。I went back to 9th because on the start I got stuck behind menu and I was boxed in because I don't know what happened. 咁啊，呢一場賽事呢，不失為一場呢就係可觀性嘅一個嘅邀請賽嚇，咁啊邀請所有嘅車手嚟比賽。咁當然咧，獎項啊只係得3個，咁當然有啲咧就亦都係呢個純粹係一個即係話邀請賽啦。咁就算係落敗咗，又唔係乜嘢一回事嘅。咁所以對於佢哋啲車手嚟講咧，能夠係60嘅週年啊，呢個傳奇能夠走翻嚟呢個東望洋賽道咧，我相信佢哋都好興奮。就算攞唔到呢個名次，但係能夠再喺東望洋咧係亮相係角逐咧，我諗嗰啲車手都好興奮嘅。其實係啊，冇錯，即係有份參與。其實康威係呢幾日嚟講咧，佢都覺得好開心，因為佢自從係攞咗呢個3級冠軍之後咧，佢都未嚟過澳門啊。咁佢覺得今次翻嚟咧就好雀躍。咁我亦都覺得就係話，其實佢入到3甲嘅話咧，佢都好開心。佢因為知道同呢啲高手一齊咧，其實唔容易㗎。咁啊真係一如佢所願，佢啱啱排第3，企到騰仔。係啦，咁佢嘅戰車亦都係3號啊嘛。OK， 冇錯啦，啱啱你睇完呢 highlight 嘅片段啦，咁啊一個好精彩嘅賽事，咁啊亦都係咧許仕文呢攞到呢次嘅大師賽嘅挑戰賽冠軍，亦都係實至名歸啊！哲陽係咪啊？係啊，冇錯。咁雖然話呢一場都屬於表演賽性質，但其實咧落場嘅嗰位大師啊，一樣係好搏命啊，所以亦都咧好見到好多精彩嘅片段出到嚟㗎。咁啊，日本嘅車手咧就以國本京佑呢個成績係最好啦。咁啊，最後嚟講係排第10嘅。咁啊，至於咧係 Toyota Toms 老闆管順秀咧就係排咗喺17位嘅。咁啊，跟住咧應該係到呢個頒獎嘅時間㗎啦嚇。咁啊，其實頭先咧啲車咧就已經去咗個榜，咁而啲車手咧就亦都係相繼咧會上呢個頒獎台㗎。咁啊，對於許仕林嚟講咧，就已經係第5次能夠上到頒獎台嘅首位。咁啊，佢好開心啊！頭先見到咧片段嚟講咧，佢一落車咧就俾5隻手指俾大家睇啦。
咁啊，其實今次咧，除咗係頒呢個挑戰杯60週年嘅挑戰紀念杯之外咧，就其實咧就亦都有啲咧係60週年嘅傑出貢獻獎啊！呢啲傑出貢獻獎咧就係頒俾一啲對車壇咧有傑出貢獻嘅。咁啊，亦都會係咧由呢個澳門汽車總會嘅理事長咧鍾國榮先生咧頒俾佢哋㗎。咁一陣間咧究竟係邊啲車手係攞到呢個傑出貢獻獎咧？一陣間咧就有待分曉㗎啦。咁啊，而家咧就大會咧都準備緊咧係先頒獎俾中國大師挑戰賽60週年紀念杯嘅頭3位嘅車手。咁啊，當然啦，分別係第3名嘅康威啦，第2位嘅勒連尼啦，同埋第1位嘅許仕文嘅。咁啊，其實計一計咧，今年嘅60週年嘅大賽咧，阿志陽都好多呢啲咁嘅贊助商咧，對呢次格蘭披治大賽咧係好感興趣，咁啊安排咗好多呢啲咁嘅賽事啊。係啊，冇錯啊，始終第60屆嘅澳門格蘭披治大賽咧，都係一個盛事嚟㗎，所以變咗都有好多嘅贊助商咧，都係會咧安排一啲嘅比賽啦。咁啊，好多溫碧嘅賽事咁，所以其實咧對於車迷嚟講呢2個星期都真係目不下級啊，亦都有唔同嘅可觀性啊。咁啊，跟住嗰啲大賽咧，亦都好有可觀性喎嚇。咁啊，包括咧就係呢個超級跑車賽。咁啊，大家咧真係要特別留意。今次超級跑車賽咧，可以講咧係歷年屆啊，我應該咁講咧，係應該係最精彩嘅一年啦。咁啊，大家咧就不容錯過啊！超級跑車賽你會睇到呢啲奧迪啦、啲 Benz 啦、啲保時捷啦，又有法拉利啦、Aston Martin 啦，咁啊好多車種咧就會嘅。OK， 嗱睇翻呢個頒獎台啦。咁啊，第3位咧就係康威，第2位咧就係 Larini 啊。而今次冠軍嘅咧就係27號。成功咧成為5次嚟到澳門咧都能夠贏到冠軍嘅許仕文。咁啊，首先呢，第3位康威咧就係由咧大眾汽車中國區嘅銷售有限市場部嘅協調。咁咧就係楊林先生咧係頒獎㗎，就頒俾阿康威。咁啊，跟住咧亦都係大眾汽車上號 R 杯系列嘅賽事經理鄧大偉先生咧係頒俾亞軍車手勒連尼。OK， 到最後啦，咁就頒俾冠軍車手許仕文啦，就係呂柯先生，係大眾汽車中國汽車運動總監。許仕林再次咧能夠咧係攞到呢個冠軍啊！哇！真係啊，澳門嘅東望洋賽道啊，對於許仕文嚟講好有利啊！咁當然咧，佢亦都好有實力咧，亦都可能自己對於喺呢個東望洋賽道嘅作賽啊，有一定嘅心得啊！冇錯啦。咁啊，至於勒連尼同康威咧，其實都好有比賽狀態嘅。其實佢哋近年都有不斷咁參加比賽㗎。特別勒連尼啊，都有喺歐洲方面咧有參加呢個嘅上號 R 嘅溫碧嘅賽事㗎。呢個賽事非常之有意思啊！咁睇到3位嘅車手咧，亦都係實至名歸啊！因為咧，無論係車速啦、比賽經驗啦，亦都好好啦咁樣。咁啊，其他車手嚟講咧，其實咧全部都係大師。咁呢啲大師咧，亦都係攞咗曾經亦都有好好嘅賽車經驗㗎。咁啊，所以變咗今場嘅賽事咧，就係又既緊張啦，又好精彩啊！哇！康威好興奮啊，係咁追住啊 Larini。
But before we move on to the other part of it, just have a word with the... Thank you, Douglas. That's probably done. That's easier. Yeah, so you were saying to me just now before we get on to the podium, you did a little homework here to practice your start. Let's take off. Yeah, I think it paid off. I mean, it's DSG's in a gearbox, which doesn't have too much in the car, but it's an easy way to get this light. So we have free practice and qualifying. I did some practice cars, so there wasn't to be good off the line. Especially after qualifying, knowing that Alain had to go around me. I know I think I had a good start. OK， 咁咧就當大會係結束咗呢個頒獎禮之後咧，我哋休息一段時間，咁跟住咧就會有以下嘅賽事啦。I couldn't see what happened with the start because we already run the corner.